大家好，我係3B 班嘅麥俊賢，我嘅責任就係喺2B 班度當值。平時小息，我會提醒同學仔，叫佢哋慢慢行，唔好跑。同埋打咗正太鐘嗰陣，我會叫佢哋返埋自己嘅位度進行正太小息。做風紀要有良好嘅性格，例如責任感、耐心同埋勇氣等。我覺得我大致上都有。來年我會做一個更加好嘅風紀，繼續為大家服務。請大家投我一票，多謝大家。大家好，我係3C 班陳思睿，我好開心可以入選10大風紀最後22強，請大家投我一票啦！我會繼續做好風紀嘅責任，同埋服務大家，多謝。我係3C 班嘅關許圖，我好榮幸可以入選到10大風紀選舉最後22強，我會保持初心，為老師同學服務，希望大家會支持我，投我一票，多謝大家。大家好，我係3C 班龔以琪，請大家在風紀選舉投我一票，我會為大家努力服務。大家好，我係3D 班嘅謝影，我想大家投我一票，因為我可以幫手維持秩序，仲唔會遲到，仲會公平公正咁樣對待每一位嘅同學，同埋會幫助老師。希望大家投我一票啦，多謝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4A 班劉子柔，請喺風紀選舉度投我一票啦！記住，我係4A 班劉子柔，多謝大家。大家好，我係4A 班周子榮，我好開心入到10大風紀裏邊嘅最後22強，我會盡我能力協助每一位老師同埋同學，請大家投我4A 班周子榮一票，多謝大家。4A 班嘅黃依萌，好開心可以入選到10大風紀嘅頭22強，希望大家可以投我一票支持下我啦，多謝大家。大家好，我係4B 班蕭永彤，我好榮幸入選到風紀10大選舉。我平時當值嘅位置係喺3樓前梯，如果有任何問題，我好樂意幫你解答。最後記得投4B 班蕭永彤一票啊！多謝。各位老師、同學，大家好，我係5年級5A 班嘅冼子怡。我性格開朗，責任心強，平時會主動幫助同學，遵守校規。如果我可以當選10大風紀，我會以身作則，嚴格要求自己，都會熱心為大家服務㗎，做好老師嘅小助手，同學嘅好榜樣。請大家投一票，多謝大家。大家好，我係5B 班鄧海月，我好開心可以為大家服務。喺度我承諾一定會盡心盡力咁服務大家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，投我一票，多謝。大家好，我係5C 班何卓宇，我好榮幸可以入選到10大風紀選舉第22強。喺日常工作裏面，我始終用心服務同學，積極幫助老師，同埋認真維持校園嘅紀律，做好每一件風紀應做嘅職責。希望大家可以為我投上寶貴嘅一票，你哋嘅支持就係我最好嘅動力。多謝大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5C 班溫晴。好高興可以入到10大風紀選舉嘅最後22強，希望大家投我一票，多謝大家。記住我係5C 班溫晴啊！大家好，我係5D 班陸海嵐，好高興再一次入到10大風紀選舉裏邊嘅15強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我，投票俾我啦！我係5D 班陸海嵐，多謝大家。大家好，我係5D 班周正平，請大家投我一票，多謝。大家好，我係5督班謝五球同學，又嚟到1年1個嘅10屆風紀選舉。今年嘅話，我可以投其他人，因為上年我已經做過一次10屆風紀啦。不過都係希望大家投我一票。
多謝大家。大家好，我係6A 班嘅李日喬，好高興今年又入選到10大風紀選舉裏邊嘅22強。如果有你哋嘅支持，我亦都可能會成為10大風紀，所以你哋嘅每一票都對我好重要。請投票我一票，我係6A 班嘅李日喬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我係6A 班19號卓安晴，我好榮幸入到10大風紀選舉最後22強，希望大家將你嗰一票投俾我啦，多謝大家。大家好，我係6C 班陳雨晴，好高興可以入到10大風紀選舉之一，都好高興可以做到風紀總隊長，請大家投我一票啦，多謝大家。6C 班運最好，6C 班運最好，6C 班運最好，希望大家投我一票啊，令我喺小學生涯畫上一個完美句號。大家好，我係6D 班嘅趙子彤，好多謝你哋喺10大風紀之中投選咗我一票，日後我會為大家好好服務，緊守崗位，希望你哋會投我一票啦，多謝大家。大家好，我係6D 班嘅潘希怡，好多謝各位同學之前嘅投票，令我入選到10大風紀選舉最後22強。呢個係我自己一個人整嘅宣傳牌。我知佢相比其他候選風紀整嘅宣傳牌，佢一定唔係最靚。但今次我冇再依賴屋企人，由構思、尋找物料，以至製作，全部都係我自己一個人負責。所以好多謝今次選舉令我學識獨立，唔再依賴屋企人。其實我係做到嘅。相信自己，你我做到。請投6B 班潘希怡一票，多謝大家。